今日喺元朗，位於元朗嘅炮仗坊揾間好食嘅店鋪，咁去。今日嚟位於元朗嘅合興車仔麵，由舊鋪搬咗過嚟炮仗坊，咁睇下冇位，有位就試食啲嘢。好，咁啊，大約講解下個交通路線圖啦。咁入嚟睇見圖嘅左手邊有好多由九龍或者喺對面海968咁巴士乘搭入嚟嘅。咁啊喺個大棠路站落車，咁啊沿住個黃色嗰度過馬路，見到貓貓，跟住有條小路入去交叉點嗰度就係合興車仔麵。咁啊後邊又會有再講解翻俾大家知噶啦。咁如果揀由坐西鐵嚟到西鐵元朗站，再轉呢個輕鐵，免費轉搭輕鐵嘅，咁啊嚟到呢個大棠路落車，跟住就小心過馬路，跟住見到貓貓嗰度，跟住沿住一條小路，跟住入返去嗰個合興車仔麵嗰度入去，咁就步行唔使要3至5分鐘就到達噶啦。咁呢條小路就方便啲，如果唔係要行返出邊大路就兜個大圈噶啦。咁啊參考下啦，後邊有講嘅，唔該晒。咁嚟呢個合興車仔麵喺元朗，如果搭地鐵西鐵嘅喺大棠路，喺西鐵大棠路呢個站落，咁搭巴士喺對面包麵絲線，咁沿過馬路大棠路又得，咁過馬路向住呢個東亞銀行，咁啊一路直行。路過唔好錯過。人家攞大條賣。咁見到呢個周親銀行，再喺呢個隱蔽路口恒生銀行位置轉右過，咁啊望見車品㗎啦，跟住再向前行。去過都唔使1分鐘。咁啊有呢個花圃，就呢個花圃就隔離就到達啦。呢個元朗合興嘅車仔麵喺炮仗街37號。今日嚟返合興車仔麵啦，咁啊今次唔使我食閉門羹啦，咁啊排隊排咗半個鐘，咁人流都不停有人入。咁嘢食有嘅，都未劃，咁啊接唔接？喺嗰個 menu 門口個 menu 派到咧，一冇就劃噶啦。咁呢個時間係晏晝12點40分啦，開始啲餸都冇啦。咁要食可能要早少少嚟啦。咁好多牛嘅嘢啊，新鮮嘅嘢都限定嘅，冇晒嘅啦。咁門口有個菜單啦，咁啊好得意嘅。咁啊門口有個豬手12蚊款嘅，咁樣睇見個選擇餐單啦，餐單咧就唔見有嘅，咁啊好得意。咁大家就寫翻落去都可以有嘅，有呢個選擇嘅豬手。咁啊小心啲牛嗰邊啦，牛嗰邊選擇牛頸最頂18蚊嗰啲牛雜牛筋好快賣晒嘅，不過好多人都好食，我又唔食牛唔知道。咁大家如果食過嘅話，send 俾我知啊，個味道。唔該晒。好，就坐低咗點好咗餐單啦。咁啊車仔麵到咗啦，咁啊真係好新鮮，就咁睇已經好食。冬菇啊、豬紅啊、雞翼嗰都係同埋豬脷我專揀開嘅。咁啊啲辣汁咧係冇得比嘅。咁啊大家有冇食過？食過都係話翻聲俾我知啊。因為我唔食牛，只係一個揀呢幾樣選色嘅啫。安排你哋。我知你唔係好放口好耐好想嚟，唔知啊，豬紅先，好大粒。
豬紅到太粒好爽脆，好食。冬菇總共有4粒，咁啊試下冬菇咩味道先。冬菇好香，好味。試埋個豬殼，因為豬殼個咖喱有魚，個咖喱味係最重，最好食，而且添。好湯還好味，不過咖喱好辣，越食越辣。啲雞翼啊，正正常常，我嘥錢。唔知道爽嘛？食嘢先。咁數啊，豬紅有5、6嚿，咁啊豬脷有3嚿嘅，雞翼2隻，咁魷魚成份啦，咁到齊整都靚。湯係唔知咩清湯，係好飲，係越食越辣，呢個咖喱最。都好多嘢都好快閒地賣晒嘅咁豬脷都係如果一早做啲嚟啦，咁啊食過幾次都冇得食，咁好似數嚟就真係好食，好靚。咁啊鋪頭內咧都好衞生啦，啲嘢好乾淨，咁啊啲嘢擺到好整齊，好整潔，咁啊所以食得好安心。咁啊呢度帶住影下俾大家睇下店鋪內嘅衞生情況啦。咁啊啲車仔麵啊、成啊送材料都好乾淨。其實黑冰車仔麵咧，佢喺 menu 度冇呢樣嘢嘅，係隱藏 menu，就係一定錯人。佢新鮮之後準備煮就擺到太長啦，好靚。咁呢個隱藏 menu 嚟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？有個鄰居留下言。試下生菜先。好食好爽。好生軟。加啲落葉嘅你，一齊嘛。整雞食完啦，咁啊車仔麵嗰手咖喱搭就係好辣，咁嗰個菜都好新鮮，真係好食。咁啊成兜食晒，咁啊價錢都唔平啊。都係嗰一類嘢。咁有好特別嘅隱藏豬手唔見咗。呢個魷魚用多辣定少辣㗎？都值得嚟食嘅，咁多啲，拜拜。咁嚟到嘅元朗賓泰街啦，咁啊有間叫做明星茶果店，係現場整嘅，咁啊日日當住做，好食。咁啊有出名嘅班蘭蛋糕啦，好似應該係班蘭嘅 cake 嘅缽仔糕，咁啊有香芋，有原味，有芝麻卷，咁全部都係新鮮現製嘅。咁記住逢星期一休息。咁啊，呢條佢個明星茶鋪嘅地址就喺賓泰街2號地下。咁啊，過去睇下，我今日買呢個叫馬蹄糕，中意食馬蹄糕嘅，睇下好。一個，咁啊有好多現場新鮮啊，好靚嘅糕點。你等一等，而家起緊俾你。好。買咗呢個馬蹄糕啦，咁啊試下我食先。佢新鮮當日做，仲係好熱，好爽脆馬蹄。
咁唔錯嘅，12蚊呢個馬蹄糕，我覺得唔使上去過關上去某啲地方食，呢間都 OK 好食，12蚊港紙。咁大家離開元朗或者有冇食過，留言區講翻聲俾我知啊！咁啊請支持我，俾個讚好，唔訂閱啦，唔該晒各位。